歡迎大家嚟到泰山自主啊！今日咧要同大家做一個湯年糕，而我整呢個湯年糕咧係自肥嘅，因為咧阿女想食，我又想食，係我知道我唔應該食太多嘅，不過一兩嚿我都想放落口，於是乎整啊 ，Let's go！ 好咁啊，首先咧你要預備咧就係有啲葱段啦，咁啊呢度啲葱切好咗一段段。咁啊用嚟整呢個湯嘅，當然仲有其他調味啦，鹽啦、糖啦、蒜頭啦、薑啦 ，OK， 就係呢一度啦。不過今次咧加咗樣，哇！呢個正啊！呢個咧就係鹹豬肉，冇錯啦。呢個咧就喺九龍城咧一間賣魚蛋嘅鋪頭嗰度買嘅，佢哋有做埋呢啲鹹豬肉㗎，非常之好食嘅一個豬肉，你可以咧用嚟炒下豆啊、韭菜花啊，即係嗰啲小炒嗰啲嘢啦，亦都咧可以好似我咁，今次咧用嚟做呢一個湯年糕，加翻啲鹹味，又有少少肉喺度，咁就 perfect 啦。OK， 嗱我哋絕對唔會用晒嘅，我哋用幾多度咧？一半啦，咁多依度啦嚇。另外一個收翻埋佢先。好嗱，咁跟住我哋做啲咩咧？其實我哋將佢切片嘅。嗱，唔好切太過薄啊，有少少厚度 ，OK， 咁樣啊，好似我咁有少少厚度啊，個人其實我都唔少噶啦，嗰啲厚度。好啦，呢啲水都要埋佢，唔好嘥。好啦，然後咧，我哋就揾一個煲。嗱，呢個煲要做啲咩咧？又係好簡單地嘅啫，呢一個薑片放落去，蒜頭又放落去。葱段又放落去，就係咁樣。跟住咧，我哋放埋呢一個鹽啦、糖啦，同埋頭先切好咗嘅鹹肉啦。跟住咧就加啲雞湯先啦，再加水啦。OK， 冚翻蓋，煲滾佢，較翻細火。然後煮緊嘅時候，我哋就去切下啲菜啦。OK， 好啦，有呢一個我哋叫小菜、大白菜啊，唔同地方唔同嘅叫法啦嚇。咁啊呢一個咧我喺日本超市度買嘅一個迷你型啦嚇。咁我哋點樣做咧？其實我已經沖洗咗一次，咁但係咧都要再處理嘅。嗱，up to 你啦。我哋其實咧要將佢切靚啲咧，我哋可以將佢切一半而係一條條嘅。Which is 咧，你咁樣食咧，其實咧剝落去就會對於食嗰個人咧係好好多㗎，不如我哋就咁做啦，好唔好啊？不過咧就要嘥多少少時間咁樣咁解嘅啫，係。好啦，切咗一半之後分開啦，啲框啦，因為其實咧，如果你真係要講究嘅話咧，啲葉咧其實係要唔同時候煮嘅。不如我哋又咁做啦，今日好唔好啊？學埋啊嘛，你可以唔跟嘅，但係你知道咗有時間嗰陣時咪試下咯。攞到個兜先，好啦，嗱。咁框還框啦，葉還葉啦，咁所以你要逐塊逐塊做啦。咁我哋咧啲框咧切咗一條條先 ，OK？ 框嘅葉唔使太過幼啦，啲葉，因為咧佢哋會縮同埋一條變細嘅，於是乎咧我哋唔好切太幼啲葉 ，OK？ 就係咁啦，如此類推，繼續逐層逐層搣，逐層逐層切。有人可能咧見到我逐塊逐塊搣咧，就會覺得啊，咁蠢㗎你，喺中間度一斬咁咪得咯。嗱，如果你咁樣諗嘅話咧，冇問題嘅。點解咧？因為你係從來冇切過呢一個大白菜啦，即係點解咧？因為咧，如果你知嘅話啦嗰啲大白菜咧就越搣就會越細棵嘅。我希望你知啦咁於是乎咧，假如你真係咁大棵嘅時候，中間一斬，其實咧你係揩到入邊嗰啲葉嘅啫，完全咧就冇斬過。然後咧，因為佢係逐漸變細嘅，於是乎你所有嘅葉咧都會唔對稱，好醜樣啦。OK， 但係都係菜，就算你真係咁切，又如何咧？咁樣係嘛？唉，咁啊，呢個只係追求唔同標準嘅人嘅態度啦。呢個就。我就自己切得靚少少嘅，冇問題。切得醜樣都可以食，因為仍然係食物。OK， 繼續切埋佢先。好啦，切完晒之後，我亦都咧沖洗過啦。咁我哋咧可以將佢放埋 one to corner。跟住咧，我哋要處理一啲我自己中意嘅豆卜啦。咁啊，其實咧呢個湯年糕咧，你
放唔同嘅材料入去都得嘅，但係最主要咧其實就係年糕同埋菜嘅啫。你可以唔放其他嘢，但係我又中意有少少豆泡喺度啊嚇。咁啊豆泡點處理咧？我哋揾一啲滾水咧，落一落佢，咁跟住整走面頭啲油啊，洗一洗佢咁樣，然後就 OK 噶啦。咁我哋做啲咩咧？我哋就會將佢切三角形咁樣啦，即係打對咁切就得啦。咁有啲人中意長方形嘅冇問題，咁我中意三角形。好，切好晒，放翻落個兜度啦。好，跟住嘣，哇！腸粉唔係上海年糕，新鮮嘅呢一個，咁啊要去一啲咧上海雜貨鋪咧度買，咁佢有啲新鮮年糕，咁有咩好處咧？就係呢一個咧，你切咗之後就咁放落個湯度煮一陣咧就得㗎啦。其他有一啲雪藏啊、包裝過嗰啲咧，你可能咧就要切咗之後又要浸水，甚至乎未切之前都已經要浸一浸水，浸到佢軟之後咧先至切啊，切之後先再整啊咁樣。咁呢個新鮮年糕咧就有呢一個咁樣嘅好處啦。OK， 我哋咧點切咧？嗱，通常咁切啦。OK， 即係譬如話一片咁樣打斜切噶嘛啲人。嗱，但係打斜切咧，你有危險啦，即係小心啲啊，因為打斜切咧，佢係會切到手嘅。咁但係有啲人係咁切噶咯喎，嗱咁切咧就可能安全啲，咁啊起碼咧你都唔會好似片咁樣啊嚇。OK， 就係咁啦，仲要大塊啲添，都係打棟咁切啦。但係個問題就係你打棟切咧，你要揸得穩咯，同埋唔好快咯，慢慢切落去。咁當然啦，都係嗰句啦，唔好有啲厚又有啲薄咁樣，全部都盡量差唔多。OK， 切到最後睇手指，因為咧係硬嘅都好啦。當然呢一個新鮮嘅年糕咧，你買翻嚟咧就要揾水沖下佢啦。當然沖咗佢面頭嘅嘢 ，OK， 咁然後咧先至攞去煮 ，OK。咁啊，而家咧我哋豆泡啊切好啦，上海年糕又切好啦，跟住啲菜又搞掂啦。你個湯咧 ready 嘅話咧，我哋就可以埋去煮㗎啦噃。好啦，煲滾咗個湯，正，哇，顏色好漂亮啊！咁但係咧有好多嘢咧，我哋又係唔要噶啦，因為咧我就係攞個味放個湯度嘅啫，包括有呢一個葱啦、蒜頭啦同埋薑嘅。又係嗰句啦，假如你話喂好嘥喎，放翻落去得唔得啊？我想食啊，我食㗎，我中意食㗎，我要啊，我唔好嘥啊，我要啊咁樣，冇問題嘅。你咧唔使整走啲嘢，所有嘢留翻晒喺度，然後咧買其他材料入去一齊煮，你中意就得㗎啦。咁啊，但係我啊覺得靚少少咁嘅啫，有啲味但係見唔到係乜，即係我中意咁樣啊。OK， 好，拎走咗啲嘢啦，開翻大個火，然後咧我哋就放啲年糕上去啦，咁咧年糕咧我哋就等佢咧煮一陣 ，OK， 咁因為咧嗰個年糕同埋菜煮個時間咧都有少少唔同嘅，咁我哋煮咧好快嘅啫，我哋煮佢1分鐘先，我哋煮佢1分鐘先，因為咧我哋仲有其他嘢要一齊煮，所以搭上去嘅時間咧啱啱好咧係煮好嗰個年糕嘅，我哋等一等先嚇。哇咁快，嗰啲年糕咧其實咧已經係淋字字㗎啦，你見唔到啊？係咪啊？淋咗㗎啦 ，OK 㗎啦。好，跟住咧嗱，因為我呢個煲咧好傳熱，我咧就將個火閂細少少，跟住咧我哋就放啲餡落去先啦。又大翻先啦。咁用呢一個咧中火咧去煮翻滾佢先。咁啊煮滾咗之後咧，我哋就可以落個葉㗎咯噃。好，滾得啦。而家咧我哋就將嗰啲葉放落去啦。哇，正！你可以見到其實主角係個菜，好開心，好開心，撈撈佢嚇。然後咧放完啲葉之後，我哋放豆泡，好簡單，好簡單，撈撈佢。OK， 冚蓋，繼續用呢個中火咧煮滾咗之後，然後熄火就由佢咧冚喺度，大概咧2分鐘到2分鐘到啊，咁就夠噶啦，唔使大滾。輕輕滾一滾之後就熄火 ，keep 住個蓋冚嘅，然後焗佢2分鐘，然後就入得㗎啦。食嘢啦喂！哇，正！有菜，食塊年糕，少少湯，就係咁啦 ，nice。
好耐冇食過啊我。淺嘗，菜要食多啲。very happy。真係好好食，黐線。嗱，假如咧你望到嗰個湯咧，即係湯年糕啦，你覺得我覺得咧好似淺色得滯喎咁樣，冇問題嘅，你可以咧加翻少少老抽，將佢咧變成有啲咁多啡色。但係咧，我又覺得咁樣係唔好睇嘅，我自己覺得啫。但係如果你覺得有少少啡色先至有啲胃口咁樣嘅，你咪加少少老抽調一調個色咯嚇。OK， 得閒就整嚟試下啦噃，因為都真係好好味嘅。記住 subscribe 我嘅 YouTube channel 同埋 follow 我嘅 Facebook page， 最好咧就係話俾人聽有呢一個 channel 啦，有得可以喺屋企自己煮下嘢食啦，跟住呢個食譜啦，甚至乎可以將成條片咧 send 俾你屋企嘅姐姐，如果你有嘅話，叫佢咧煮翻俾你食，因為好多朋友都係咁樣嘅，不妨試下啊！最緊要就係咧要將我推上去20萬 subscribers， 快 click， 跟住咧 send 條片過去俾朋友啦，多謝你哋先，繼續食啊！